美國紐約有咩好玩同埋好食？身為全世界其中一個物價最貴嘅城市，去4日3夜旅行要使幾多錢？雖然我本身對美國冇乜特別嘅憧憬，但係佢又好似係一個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嘅地方。想知道 New York 有咩好玩同埋貴唔貴？咁就記得要睇到最後啦。第一站我哋就去咗 Luke's Lobster 嗰度食下午茶。呢間餐廳喺 New York 甚至日本都有分店㗎。龍蝦包呢個係6寸 size， 哇佢真係好大，好似真係好多龍蝦咯，比起平時。龍蝦湯，叫咗一個6寸嘅龍蝦包，再加埋一個龍蝦湯，總共51蚊嘅。嗌嗰個龍蝦包呢，佢就會送埋一包薯片啦，同埋一支水。我覺得最出色嗰個位係真係嗰個包本身咯，因為佢係用咗啲蒜蓉牛油搽完之後再焗啦，咁所以呢，佢係好鬆脆，然之後好香噶啦。啲龍蝦就唔正常係你想象得到嘅龍蝦嘅味道咯，而個龍蝦湯呢，又冇話好濃郁嘅，但係都幾香，有啲 cream 嘅味咁樣咯。我覺得如果你係幾中意食龍蝦，然之後有翻咁上下 budget 嘅話呢，都可以試下嘅。去 New York 旅行就梗係要去 Times Square 打個卡啦，呢種感覺呢，其實真係好神奇啊，好似入咗去 Instagram 啊或者一啲電影嘅情節咁。而嗰度街邊有好多專呃遊客錢嘅人，所以呢，去嗰度真係要小心啲。晚餐我哋本身想食嘅餐廳要等2個鐘咁耐啊，所以就試下呢間叫 Hakata Tonton 嘅日本嘢。咁佢嘅招牌菜係牛腸同埋豬手鍋，仲有一啲日本嘅 fusion cocktail 嘅。我哋就叫咗一份牛腸鍋同埋牛扒，而呢個牛腸鍋嘅湯底可以揀辣或者唔辣，辣度呢大概係5小辣度啦。店員會幫手煮同埋 serve 嘅，咁呢個位就幾貼心。牛腸係幾香嘅，但係我覺得有少少韌咯，咬到後邊就咬到好攰啦。個湯底係幾香麻油味，又唔會太鹹，而且呢個鍋有好多椰菜去解漏，其實係幾好食嘅。我覺得齋食牛腸真係太流啦，咁所以我哋就提早叫佢上咗個飯整雜炊嘅。有咗個飯食之後呢，即刻好食好多啊！而我哋嗌嘅牛扒呢，係用咗美國鵝牛，煎到啱啱好，非常之腍。我覺得如果你係好多人一齊嚟，而又好中意食牛腸嘅話呢，係可以一試嘅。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咗一間喺 New York 幾出名嘅泰國餐廳啦，叫做 Pakon， 唔知係咪咁樣讀啦。跟住呢一間咧係米芝蓮推介嘅泰國嘢啦，同埋 Blackpink 嘅 Lisa 咧都嚟過呢度食嘅。太熱啦，搞唔掂，一定要嗌翻杯泰式奶茶飲下。好甜，好舒服，勁甜啊！好腍啊 ，feel 到佢，一吉就係，仲好有彈性啊！試下呢個。好大嚿啊！牛腩咁款啊！超大嘅，好靚，好啊！超好食啊！其實都唔使用刀啊，咁樣已經吉佢啊！超腍，勁多肥膏。除咗個牛肋骨咖喱之外，我哋仲叫咗個泰式燒肉飯，但係我覺得嗰個就一般啦，冇話特別好食。但係嗰個咖喱呢，真係必定要食啊！佢應該係我人生中食過最好食嘅泰式咖喱啊！咁我哋喺食呢間嘢嘅前一晚就喺佢嘅官網 book 咗位啦，咁去到都有得 walk in 嘅。我哋嗰日去係一個星期日嘅 lunch time 嚟嘅，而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可以食到米芝蓮推介嘅泰國嘢呢，的確係幾值得嘅，同埋佢嘅 quality 真係幾好啦，亦都有佢自己嘅特色菜。相信好多人嚟New York都一定會去 Wall Street。咁我哋呢一日出咗地鐵站之後，就見咗一個好宏偉嘅 Trinity Church。行入少少呢，就係紐約證券交易所。雖然我對呢一方面冇話好深入嘅研究，但係點都要嚟呢個全球最大嘅金融中心吸收下啲靈氣啊！咁再行前少少就會見到呢度嘅吉祥物銅牛啊，無論同佢前面定後邊影相都大排長龍。我哋排咗15分鐘，終於摸到佢，係咯，據聞摸完之後咧，可以財源廣進啦，希望真係有用啦。
去完 Wall Street 就可以行去附近嘅碼頭，嗰度有免費嘅渡輪可以搭去 Staten Island。船程嘅途中咧係可以見到自由女神像噶。落咗船之後咧，就要咁樣兜翻另一邊即刻上嚟，咁就可以即刻趕得切下一班船，就唔使等半個鐘。雖然喺架船上面影過去自由女神像有少少細粒，但係免費咁唔緊要啦，是但啦。順帶一提，呢架船曾經喺 Spider-Man Homecoming 嗰度出現過㗎。大名鼎鼎嘅 Brooklyn Bridge。Brooklyn Bridge 係連接住 Brooklyn 同埋 Manhattan 嘅一條大橋，好多知名嘅電影入邊都出現過㗎。由 Brooklyn 嗰邊開始行過去呢，就可以見到成個 New York 好靚嘅 skyline。我哋而家行完呢個 Brooklyn Bridge 咧，下一站咧就去有個地方叫 Dumbo 啦。Dumbo 其實係指 Down Under the Manhattan Bridge Overpass， 喺頭先嘅 Brooklyn Bridge 同埋 Manhattan Bridge 中間嘅區域嚟嘅。呢度有個好出名嘅打卡位，可以喺兩棟 building 中間見到 Manhattan Bridge 同埋中間嗰棟細細地嘅 Empire State Building。Dumbo 再行前少少有間叫甜甜嘅 ice cream， 跟住呢，佢應該係香港口味嚟㗎啦，見佢有黑芝麻啦。勁 fresh 咯，佢個茉莉。即係你嗰度買嘅咩？Chelsea Market 係由一間有好多年歷史嘅餅乾工廠改造而成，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同埋商鋪。而呢度其中一間最出名嘅餐廳呢，就係叫 Lobster Place 嘅，入邊有唔同嘅海鮮，例如龍蝦、生蠔、壽司等等啦。但係我哋就覺得個價錢有少少貴，40蚊啊！應該就係嗰間 Taco 啊，應該就係話好出名嗰間 Taco 啊。呢個就係日式嗰間 Taco 啊，呢間應該就唔使等咁耐啦。可以啊，坐低啊。我哋嗌咗一個 spicy tuna 同埋一個 curry beef Japanese curry beef。佢係有啲 spicy mayo 加奶，有啲青花，都幾辣。呢個係咖喱餡。然之後我覺得呢間 taco 可以唔使食。冇乜特別，同埋好貴啊！後尾我先發現，原來另外一間好出名嘅 Lost Taco 係平好多噶，早啲食嗰間啦，嘥晒啲錢啊！哇，好味！佢嘴係脆嘅，但係唔係嗰啲刮嘴嚟脆咯。好味，因為菇勁香。哇！呢個好食過 Taco 好多，好想又食到呢個 pizza。大推呢間，佢本身有其他款，好似都更加好食，但係已經賣晒啦。佢已經得翻4款 pizza，入面啲 cheese 仲好食咯。佢有啲似係 mozzarella，但係又唔係 mozzarella。喺呢一間好好食，有呢啲款。我哋而家行緊嘅地方就叫做 The High Line， 好似係，如果冇記錯嘅話。OK， 原來我講錯咗，佢叫做 High Line Park。咁呢度 High Line Park 咧，原本係一個火車運食物去 Southern Manhattan 嘅鐵路嚟嘅。咁行晒全程大概要半個鐘到啦，但係沿途有樹蔭，唔會太熱嘅。
行到盡頭呢，就係一個叫做 Hudson Yards 嘅 area 啦，咁嗰度有 Edge 啦、Fessels 啦，同埋其他一啲嘅 market 嘅。New York 嘅 skyline 同埋夜景都幾出名，而 New York 有咁多個觀景台，去邊度最好呢？我哋最尾就揀咗去 Edge， 呢一個係2020年新開嘅觀景台，應該係 New York 暫時最新嘅觀景台嚟嘅。咁佢係位於100至101樓，戶外亦都有啲樓梯可以坐低，但係嗰度就好枯嘅。如果想坐低喺嗰度慢慢睇日落嘅話呢，就建議喺日落嘅早1-2個鐘去到。我覺得去呢度有少少貴，去一次就夠啦。未去過 New York 睇夜景嘅話呢，的確可以去一去睇下個夜景嘅，因為夜景本身呢係真係幾靚嘅。咁我當初呢就係用 KKday 去買飛啦，因為我嘗試過喺 Edge 嘅官網度買，但係唔知點解俾咗好多次都俾唔到錢啦。KKday 買呢就唔驚會俾唔到錢啦，同埋唔驚會俾人偷咗張卡去用嘅。我就擺咗個 link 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啦。如果大家咁啱去 New York 想去 Edge 嘅話呢，就可以撳入去睇下噶。我哋而家去到 Central Park， 好好天，今日35度，呢都傻咗。如果而家係25度，唔係35度嘅更好。我哋周圍行下，睇下呢度有咩睇，參觀一下呢個咁大嘅公園。呢度而家夏天可以打呢個 pickleball， 跟住冬天應該係溜冰場嚟噶啦呢度。相信好多人都會聽過 Central Park 啦，佢係一個位於 New York 一個好大好大嘅公園，佢出現過喺好多嘅電影同埋電視劇情節入邊啦。但係因為我哋嗰個時間有限，同埋真係太熱啦，咁所以呢，我哋都係行咗個圈就走咗啦。Central Park 行咗應該半個鐘都冇，就頂唔順要去第二個。我哋下一站呢，去呢個 MoMA， 去呢個藝術館。原本我哋今日諗住係去行街嘅，但係發覺35度喺條街度行就太傻仔。所以咧就改變行程，終於見到我哋嘅終點啊！其實頭先行過嚟應該係行3個字咯，但係好似行咗1個鐘咁耐咯，一直太熱啦，黐線！終於到啦，好感動啊 ！Museum of Modern Art， 我哋終於入咗嚟呢度，好彩，其實頭先都係等咗5分鐘。呢度呢可以帶嘢飲啦，但係淨係可以帶水，其他 soft drink 啊、果汁嗰啲都唔帶得啦。跟住同埋我見佢長遮唔可以帶入去啦。另外呢，背囊好似係要孭喺前邊，同埋佢會 check 得耐啲咯。咁所以嚟嘅話呢，就最好唔好孭背囊，同埋攞其他水以外嘅嘢。飛好靚啊！我係買一張大人張學生飛咯，學生飛應該係全日制嘅學生就 OK。記得喺上美術堂嘅時候睇過呢幅畫，好膚淺啊！我哋對一幅畫嘅認知就係睇我哋美術堂有冇見過佢。唔係㗎，去到5樓就可以睇。New York 除咗觀景台好多之外呢，美術館亦都非常之多嘅。咁我哋就揀咗 MoMA， 即係呢個 Museum of Modern Art 去。咁個入場費呢，大人就係30蚊，學生就係17蚊，而16歲以下呢，全部都係免費嘅。咁喺呢個博物館入邊呢，會比較多大家熟悉有見過嘅 art piece， 例如梵高、畢加索嘅畫同埋呢個 Monet 嘅畫嘅，而亦都有少少比較現代啲嘅作品，例如 Andy Warhol。我自己覺得，如果你係對藝術品冇話好深入嘅認識，但係你又想去感受下呢個咁有藝術氣息、咁多元文化嘅 New York 入邊有咩睇嘅話呢，其實都幾值得去嘅。而家呢，我哋就去緊一間好出名食牛扒包嘅地方。咁呢間餐廳就叫做 Cass， 佢亦都係一間米芝蓮推介嘅餐廳嚟嘅，喺1888年開業至今過咗過百年啦。佢係一間專係賣一啲煙燻肉嘅餐廳嚟嘅。我哋嗌咗個 combo 啊，係嗌咗 brisket 同埋 pastrami， 佢係2種肉砌埋一齊，好大個，跟住同埋佢會有呢個青瓜同埋 pickle。跟住一入嚟呢，佢會俾呢張紙你，佢會寫低幾錢，臨走嘅時候先一次過俾錢。
我自己覺得 pastrami 係比較好食啦，因為佢 juicy 同埋香啲，個 brisket 就有少少乾啦。我覺得我下次嚟 New York 都有機會再食多一次，因為真係幾好食。但係我可能就會嗌翻 pastrami 或者試下其他款。有個好重要嘅嘢要留意呢，就係呢間餐廳淨係收現金嘅啫。而除咗呢間餐廳之外呢，我哋喺 New York 基本上係完全冇用過現金嘅。Trump Tower crazy。香港旗啊，上面咯。其實 New York 最出名嗰間 steakhouse 係叫做 Peter Luger 啦，但係我哋又係太自煲啦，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 King Steakhouse。佢係1885年開業，亦都係排頭5位嘅 New York 嘅 steakhouse 嚟嘅。咁我哋喺食飯前1-2日有 book 到位啦。前菜我哋就嗌咗呢個龍蝦湯一齊 share 嘅，而佢知道我哋係 share 之後呢，佢會自己幫我哋分2份。個湯入邊有好多軟腍腍嘅龍蝦肉啦，成個湯都好鮮甜嘅，我覺得係幾抵食嘅。我哋分別就嗌咗2個扒，第一個呢就係 prime ribs of beef English cut， 個牛本身呢就好腍同埋好香濃嘅肉味。另外一樣我哋嗌嘅嘢呢就係 prime slice sirloin steak， 佢真係超腍啦，同埋個皮係煎到脆卜卜噶啦，真係好好食。佢呢一間 steakhouse 呢，所有嘅牛扒都係用咗 USDA prime 嘅牛扒，全部都係 dry age， 非常之抵食啦，同埋佢服務真係非常之好。我哋最尾平均每個人都係食咗60蚊美金到，以一個咁好食嘅牛扒嚟講，其實真係幾抵啦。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呢，就叫做 Hotel Pestana CR7 Times Square 嘅，咁呢間係一間 C 朗開嘅酒店嚟嘅。佢喺2021年開業，行10分鐘就可以去到 Times Square， 大家平時影相嗰個位，附近亦都有地鐵站啦，所以交通非常之方便。但係我哋覺得嗰個 area 始終治安都係一般般啦。嗰間房嘅設計本身幾新啦，但係有少少細啦，同埋麻麻地乾淨嘅。不過我覺得以美國嘅酒店嚟講，算係咁啦。575蚊美金3晚。其實已經平過其他嘅酒店好多啦，以呢個價錢嚟講就算係咁啦，呢間酒店都幾方便嘅。我哋成個 trip 咧，淨係搭咗地鐵，而 New York 嘅地鐵咧係可以俾 credit card 或者 Apple Pay 嘅。雖然我哋後邊有一張卡係用唔到啦，好奇怪，唔知做咩事。佢每一程咧就係2.9啦，而2個鐘內可以免費轉乘一次嘅。咁除咗可以用 credit card 之外咧，亦都可以買佢嘅 Metro card。New York 嘅地鐵網絡咧真係太複雜啦，佢有好多唔同嘅線啦，亦都有好多唔同款式，例如佢有普通車或者好似日本咁有特急嘅車啦。所以我哋全程都係用 Google Map 睇路線，而且咧佢唔係所有嘅入口都可以去到嗰一條線同埋嗰一個嘅方向，咁所以入口之前都要睇清楚。同一個月台都會有唔同線啦，或者佢會同時有普通車啦，或者 express 嘅車嘅。每次上車之前呢，都要睇清楚佢車身或者月台嘅 monitor。自己覺得其實 New York 嘅交通真係好方便嘅，但係幾乎每個站呢都冇冷氣啊！我哋去嗰度呢係35度，所以呢，哇，嗰度又焗又臭又熱呢，真係好 worse 好 worse。但係我去完翻嚟之後就覺得 TTC 真係好乾淨好涼爽啊！我哋今次嘅機票係喺出發前1個月先買 Porter Airline 來回 Toronto New York，total 咧就係454蚊美金2個人嘅。呢一個價錢咧係包住1件 check-in baggage。咁係時候要公布我哋呢個 trip 究竟使咗幾多錢啦。咁我哋 total 就係去咗4日3夜，所有嘅使費 total 咧就係1809蚊美金啦。除翻開每一個人咧就係904蚊美金嘅，轉翻做港紙即係2個人14112蚊，一個人就係7056蚊。除翻開每一日就係452蚊美金，每人就係226蚊美金，即係港紙3500蚊一日2個人，而一個人一日呢，就係1764蚊港紙嘅。我自己覺得 New York 其實真係太多嘢睇啦，去同埋食嘅。其實4日呢，只可以揀一啲嘅地方嚟去，好似我頭先講過 New York 嘅觀景台啊、博物館啊、餐廳啊，真係超多選擇。所以我覺得我點都會去多一次 New York， 但係就等到我儲多啲錢同埋冬天先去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就記得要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仲要開咗個鐘仔。我係 Fanny 啊，我哋下次見，拜拜。